迎收睇我嘅 channel 啦。因為我試過係呢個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打開佢先。咁打開咗啦，就係咁嘅。咁有個橡筋箍住啦，係。咁入面有個哆啦 A 夢啦，哆啦 A 夢係我自己買嘅。咁我哋就開始睇哆啦 A 夢先。有呢幾張啦，好得意㗎。咁之後就開始介紹，仲有呢幾個嘅。咁可能呢集嘅時間關係咧，所以就會睇得比較快啲。咁分拍，就係琴日買啦。其實有啲咧係真係多咗一張咁係，多咗一張到啦。嗰啲係 Angel 雪格多一個，之後機會嘅。本身呢個頭飾咧，我本身同人交換咗啦。咁之後咧，同人交換咗咧，就而家仲有得抽咗一個啦。同人交換咗仲有得抽。咁呢兩個咧就係多咗一張嘅。咁如果你哋想 send 啦或者買嘅話咧，交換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嘅。咁自己行呢度啦。有啲係真係重複咁啦，之後都係咁，之後都係呢啲啊。咁啊超平超抵啦，就20蚊一個嘅。咁之後就會俾個地址俾你啦，係啊。咁因為我本身我有兩張呢個寄你嘅頭飾啦，同埋兩張呢個嘅寄你嘅鞋啦，係啊，150，咁係200嘅。咁呢個200咧，我咧就同人交換咗啦一張嘅。咁交換咗邊張咧？就係邊度？先就係呢張250嘅，係啊。咁之後就應該全部都係有啲係頭飾啊嗰啲啊咁咯，一套裝啦。咁可能之後咧，我會 send 翻啲英文學員卡啦，係。咁呢全部都係一個套裝啦。好。之後就會介紹嘅係超可愛，即係超得意嘅貓貓貼紙啦。咁就係呢個啦，真係好得意嘅。佢都係貼紙嚟㗎啦。咁你打開佢咧，就可以咩㗎啦？因為2蚊，今日買嘅2蚊啦。即係仲有一個咧，就係呢個真係好得意嘅貓貓，睇得清楚啲。係啊，呢啲全部都係貓貓。有6隻貓貓啦，係啊，有6隻。呢個都係2蚊嘅啦，呢個琴日買嘅都係貼紙嚟㗎啦。係啊。咁如果想買啦或者交換卡嘅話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，或者like我條片啦。如果想買或者係交換卡，或者係其他有需要嘅問題嘅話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揾翻我啦。係。咁今集節目就介紹完畢，拜拜。